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整翻個好簡單嘅餸，就係冬菇紅蘿蔔炒春菜啦。咁我哋先嚟睇睇今日呢道菜式要用到嘅材料先。咁呢道菜呢，用到嘅材料都非常之簡單嘅。首先就係春菜500克啦，甜心蘿蔔150克，香菇呢20克，蒜子幾粒就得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製作啦。我哋先將春菜個菜頭切咗佢先，跟住咧將啲春菜咧切成3段。因為啲春菜咧一般嚟講都比較長，所以咧後面嗰啲菜尾咧我哋可以唔愛佢。咁啊，開始切埋啲香菇。啲香菇泡發咗之後呢，我哋將佢切成條狀，咁唔好切太細啊，厚少少冇問題嘅，咁樣呢，食起嚟啲口感會好好多。啲蒜子呢，就將佢切片，跟住再切成粒咁就得噶啦。切好咗之後呢，都係將佢放埋一邊啦。啲甜心蘿蔔咧就比較硬身嘅，咁我哋先將個底面切出嚟先，咁樣接住來切落去咧就會穩妥好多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將個開邊切成2半，因為啲甜心蘿蔔咧主要係用嚟增加少少甜味同埋配色用嘅，所以咧就斜斜地將佢切成薄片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起鑊，咁熱咗隻鑊之後呢，落翻少少油。啲甜心蘿蔔呢，就要先落個鑊度，因為呢甜心蘿蔔呢，佢相對嚟講係比較硬身嘅，所以呢先落咗個鑊度炒軟少少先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將啲冬菇倒埋落去，再翻炒下佢。落翻少少鹽同埋雞精，再將佢翻炒均勻。咁啊，落翻少少水啦，煮一煮佢啦。等嗰啲冬菇咧，將嗰啲味咧索入去先。約莫煮得2分鐘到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起鑊噶啦。咁啊，將佢鏟出嚟，裝埋一邊。留住備用先。咁咧，我哋再熱咗隻鑊，跟住落翻啲豬油落去。咁咧，炒青菜嚟講咧，俾翻少少豬油嘅話，咁佢嗰隻味咧係會香好多噶。咁炒春菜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大家要注意啦，嗰啲菜骨咧，咁我哋可以先落去，因為佢都係比較硬身嘅。咁如果你將嗰啲菜骨同埋嗰啲葉咧一齊放埋落去咧，好多時候就好容易炒到咧，嗰啲葉已經軟晒白黃，咁咧啲骨都仲未熟嘅，咁啊所以要分開嚟炒。咁啊啲骨落咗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大概先炒佢分2鐘到啦。咁啊可以落翻少少水嘅，煮一煮佢。咁啊煮到佢差唔多有少少腍腍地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再將嗰啲菜葉咧放埋入去。咁春菜咧，其實咧佢隻味咧就同嗰個芥菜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咧佢同芥菜咧有少少唔同。咁芥菜咧佢嗰隻苦味咧會重翻少少，而且咧食起嚟嗰隻口感咧都會粗翻啲嘅。咁春菜咧佢就會嫩好多咯，而且佢嗰隻口感咧會爽好多嘅。咁以前好多人都攞個春菜嚟整個煲仔啦，又或者係煲湯咁啦。但其實咧呢個春菜咧，你攞嚟炒嘅話，佢都好香甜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啲蒜粒倒落個鑊度啦，再落翻少少鹽同埋雞精，跟住再落翻半茶匙嘅糖啦，仲有1茶匙嘅蠔油，再將佢翻炒均勻。
咁炒青菜咧，我哋一定要開大火，咁啊炒到夠鑊氣。咁樣嘅話，啲青菜炒出嚟咧就唔會發黃啦，或者係腍啦。咁好啦，到咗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香菇同埋啲紅蘿蔔咧放埋落去一齊翻炒。咁啊，炒均勻咗之後咧，咁啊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出鑊噶啦。哇！呢個時候聞起身都已經非常之好味啦。咁今日呢道香菇紅蘿蔔炒春菜咧就製作完成噶啦。感謝大家嘅收睇。如果對我嘅視頻感興趣嘅話，大家可以關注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